大家見到呢幅特色牆係咪好有私樓 feel 呢？呢一個咧就係益達最拿手嘅肉櫃間房啦，唔使起磚牆，但係同樣做到有間房嘅效果，美觀得嚟又夠大方。間磚牆嘅成本同埋我哋做特色牆咧，我哋係有優勢嘅喎。跟住梅姐嘅鏡頭了解下裏邊更多家私收納設計啦。呢間房咧雖然佔地只有60平方尺，但係我哋設計足夠嘅收納。右邊呢個7尺到頂嘅大衣櫃，櫃桶多之餘咧，掛衫嘅空間都好足夠㗎。呢個 corner 位咧，我哋設計咗一個拉嘅化妝品櫃桶仔，方便女主人梳妝用嘅。梳妝台角位咧，貼心嘅設計做咗個圓弧，安全得嚟又美觀。床頭膊櫃呢邊咧，我哋中空做咗個燈槽，夜晚就有氛圍感，上下都依然可以收納到。4尺半嘅油壓床，下邊全部可以擺滿鑽櫃嘅衫同埋行李篋。如果大家想了解呢間房嘅家私需要幾多筆值嘅話咧，歡迎大家 WhatsApp 梅姐報個靚價俾你。